Hello，大家好。OK，上一集我哋係講到我哋要揾出個因 of 呢兩大習氣。嗰兩大習氣就係欺負、欺凌、bully 啊，跟住另外一個就係嫌棄或者係遺棄。OK，abandonment。OK，乜嘢令到我哋有呢兩大習氣 ？OK。因為我哋做咗好多習氣嘛，我哋去蝦人哋啊，我哋去嫌棄人哋啊，OK，跟住我哋又有bad karma 因果循環，我哋又 get 到 all the 負面情緒，so all this repeat 啦，又整人哋啊，我哋自己又 get back 啊，so 變咗多咗啦，就變咗係我哋嘅性格，所以喺呢度我哋一定要去明白自己究竟係咩性格，所以我哋要知己知彼，百戰百勝。OK， 我哋要知己自己，知道自己，知彼彼 means 對方，你嘅對方係邊個？你嘅習氣。OK， 第一我哋先百戰百勝。OK， 知己我哋要知道我哋自己嘅性格先。OK， 我哋要了解自己，所以我哋可以點樣去tackle我哋嘅習氣，我哋點樣去應對佢 ？Alright，OK，so 我哋睇下啊。OK，Five PAT actually 有分咗兩種性格。OK， 我哋分兩種性格係因為我哋俾大家容易去分析去分析去了解，等你先可以睇到點樣去 tackle 啦你嘅習氣。Alright，OK， 呢度我會俾大家一個 table，so that 你可以 make 一個 comparison 啦，做一個比較 ，so that 你清楚知道自己係邊一種性格。OK，Alright， 第一個 insecure 冇安全感。OK，then the other one 就係 inferior 自卑感。OK，Alright， 首先我哋講下 insecure 先冇安全感。OK，insecure 嘅人咧，成日都覺得自己唔夠嘅，right？因為佢好冇安全感，so 所以佢係覺得好多嘢都唔安全嘅，so 佢要安全咧，佢要好多嘢to 俾佢安全感，so 佢永遠都覺得唔夠嘅。咁又 because of 覺得唔夠咧，佢成日都好擔憂㗎。哎呀，咁樣會唔會咁樣咧？哎呀，咁樣會唔會咁樣咧？你好多擔心嘅。OK，and then 仲有咧，佢會覺得有咩壞事發生咧，係自己做得唔夠嘅。Alright， 佢會 blame 自己講：哎呀，我應該咁樣做，我應該咁樣做，我應該好多應該嘅。OK， 跟住如果呢些有啲乜嘢事可以威脅到自己嘅咧，佢第一樣嘢就係保護自己先。OK， 係好危險嘅嘢好threaten 到佢嘅咧，佢第一樣嘢就係保護自己先。呢個就係 insecure 噶啦，冇安全感嘅。OK， 跟住 OK， 我哋睇 inferior 自卑感嘅。自卑感嘅人咧，永遠都覺得自己唔好嘅，所以佢自卑啦，冇信心啦so 佢永遠都覺得佢不及嘅 ，that means 唔夠人哋好嘅 ，right？So and because of that， 佢好嬲自己嘅，好多嬲親嘅，因為佢唔中意佢自己嘅。OK， 跟住如果有咩壞事發生咧，佢第一個 blame 自己就係做得唔好，自己冇做好好嘅。跟住如果有乜嘢係有威脅到佢嘅尊嚴嘅，或者係threaten 到佢嘅 pride 嘅咧，佢就會擴大佢自己，因為佢自卑嘛，所以佢會放大佢自己，所以去掩飾佢係自卑嘅，因自卑而自大嘅。Right？OK， 呢兩個 basically 就係我哋 Five PAT 分開嘅兩個character。OK，then 我哋再深入去研究啦。呢個人係中意啲乜嘢，同埋唔中意啲乜嘢。OK， 我哋凡間嘅人係呢兩種嘅啫，係中意同唔中意嘅啫。OK， 我哋睇下。Alright， 我哋
睇冇安全感嘅冇安全感嘅人中意啲乜嘢咧？中意得到好多嘅，OK，因為佢唔安全嘛，所以佢愛好多嘢嚟俾佢好多 secure 嘅，所以你去愛多嘢，等佢就變到好滿足啦，好安全 ，OK，跟住佢最討厭咧就係冇咗嘢啦，因為佢都唔安全啦，你仲攞佢嘅嘢咧，佢就好驚噶啦，佢好驚失去嘢嘅，所以得同失咧，佢會睇得好重嘅 ，OK，咁跟住 inferior 自卑感，佢最唔中意嘅嘢咧就係錯啦，因為咧錯咗咧，佢會覺得自己仲咁唔好，仲嘅差仲嘅自卑 ，OK。咁調翻轉啦，佢最中意嘅咧就係對嘅嘢啦。once 一對咧，佢就會冇咁自卑啦，佢就會開心啦，佢嘅信心就有啦。OK，so that's why inferior 嘅人咧就錯對咧會好執着啦。OK， 我哋再深入去研究下佢哋對人對事同埋對物嘅心態，佢哋點樣去對人點樣做事點樣對物質嘅需求係啲乜嘢 ？Alright，OK，right，so 我哋第一樣嘢我哋睇人先OK， 我哋睇下 insecure 冇安全感佢哋對人係點樣咧？唔係對人，佢哋中意嘅係邊啲人？佢哋中意得到好多嘅人，得到好多嘅人係咩人好有知識嘅人，佢哋好中意啲好有知識博學多才嘅人。博學多才 means 識啦 ，everything 好似博士咁啦，博學多才啦。你同佢講投資佢又識，你同佢講政治佢又識，同佢講經濟又識，做生意又識。講 spiritual 又識，講信仰又識，咩都識嘅。佢哋覺得呢個人就好識得好多嘢，所以就會好安全噶。捉住個安全，你就知道呢個係一個咩人。Anything that 去俾到佢安全嘅咧，佢就會好中意噶。跟住有能力嘅人好有 capability 嘅好本事嘅有本事嘅人有 capable 嘅人咧，佢會覺得好安全嘅，OK， 跟住好有責任嘅responsibility， 佢又會好中意嘅，因為好有擔當呢啲人你覺得好安全嘅，好似你識講 parents 啦，好有 responsibility， parents 照顧細路哥所以佢覺得parents 係好嘅 ，OK， 跟住仲有佢哋係好中意守護者。守護者就 means protector。protector 係咩咩人係 protect 有信仰信仰係一種 protection 嚟噶嘛 ，OK， 跟住或者係有老師師傅或者係 parents 一個人可以俾到佢 protection 嘅咧，佢就好中意嘅，因為佢覺得好安全。OK，alright，OK，then 我哋睇下。佢唔中意嘅，唔中意就係調翻轉啦，冇知識嘅人，咩都唔識嘅人，冇能力嘅，唔 capable 嘅，冇 responsibility 嘅，唔負責任嘅人，佢最嬲噶啦，因為佢覺得冇 protect 到佢冇安全感，佢最唔中意嘅。好似你識講一個 parents 佢哋冇責任心嘅，佢最嬲噶啦。How can 做一個 parents 係冇責任嘅咁樣 ，OK，so 唔 capable 嘅 means 好似你識講做一個事頭成日冇能力嘅，咩都唔識嘅，好差嘅佢就唔中意，因為冇俾到佢安全感。OK，仲有就係貪心嘅人點解貪心佢好嬲因為佢已經係唔夠失咗噶，所以你貪佢嘅嘢咧，佢就會好嬲你。你仲幫佢爭，佢已經好唔夠你仲同佢爭咧，佢就會好嬲。貪心嘅人係好介意 ，OK， 跟住好浪費嘅人又係㗎，因為佢哋係
已經唔夠啦，你唔可以浪費嘅。好似你講有啲人好嘥時間啊，唔做嘢啊，好浪費啊，好嘥錢啊，做埋一啲嘢係唔實際㗎，唔夠㗎啦，你仲喺度浪費啊，所以佢就會好唔中意啊。OK，alright，so OK，咁我哋而家睇下 inferior 自卑感嘅人。自卑感嘅人咧，佢哋就好崇拜啲好對嘅人。好對嘅人係咩人啊？佢哋嘅對咧係好個人嘅，就係一個好坦誠嘅人，好光明磊落嘅人，好公正嘅人。佢哋係睇啲嘅好善良嘅人，好有信心嘅人，好有勇氣嘅人，好有禮貌嘅人，好清高嘅人。佢哋我睇到呢啲嘢咧，好 perfect 嘅。一個好似不食人間煙火嘅，佢哋就睇到呢個咧就好崇拜嘅。OK，佢哋好中意呢啲，因為呢啲係好對嘅人，好啱嘅人嚟嘅。OK，咁掉翻轉咯喎，好討厭咩人啊？最唔中意咩人啊？係好錯嘅人，好錯嘅人係咩咧？好虛偽嘅人。OK， 好假嘅。前邊同你笑笑啱尾咧又講你壞話，哇！佢好嬲呢啲咁虛假嘅人。OK， 唔公平嘅人，鬼鬼祟祟嘅人，細細膽做嘢斯斯縮縮嘅人，佢好唔中意。跟住咧講大話佢嘅人，佢好嬲噶。Alright， 好似 even 到佢睇到啲好驕傲嘅人，佢又唔中意嘅，好 proud 好貪心好慳得好 cheap 總之嗰啲人格唔好嘅人，衰格嗰啲，佢唔中意。OK， 所以呢個就係呢兩種性格，中意同唔中意嘅人啦。OK， 跟住你睇下，佢冇安全感嘅人，唔中意嗰啲冇知識冇能力啦，冇責任心啦，冇擔當噶啦，佢哋就會嫌棄呢種咁嘅人。咁響inferior 咧，自卑感嘅人咧，如果佢覺得唔真嘅人唔公平嘅人或者係斯斯縮縮鬼鬼祟祟細膽成日講大話呢啲唔正嘅人咧，佢哋就會欺負佢哋，佢哋會就會蝦佢哋俾佢哋好多壓力。呢個就係我哋嘅習性呢度嚟，right？ 我哋唔中意嘅嘢習性會挑上嚟。OK， 你睇下，我哋有中意唔同唔中意嘅人，啱冇？So 往往咧，我哋其實咧好想自己扮演一個我哋中意嘅人。Miss 咧識講我係 insecure 嘅，所以我會扮到我自己好識嘢。OK， 我會扮到我自己好本事，我好有責任。OK， 呢個係扮演嘅啫未必係嘅，因為佢自己覺得自己係唔夠知識嘅，唔夠本事嘅，亦都唔夠責任嘅，因為佢係冇安全噶嘛，因為佢仲係覺得佢自己唔安全，所以其實 basically 佢係唔夠嘅。自卑係你識講我係一個自卑嘅人，所以我成日會扮演我自己係一個好善良嘅人，我好有禮貌嘅人，我好清高嘅人，我好光明磊落嘅人。其實真我係覺得我自己係好虛偽、唔坦蕩蕩嘅人。因為如果呢些我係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好嘅人我唔會自卑噶咯。往往都係自己唔中意嗰個咧，就認為自己係咁，好矛盾嘅。Sometimes 我哋係好想become 嗰個好嘅，but and yet 我哋自己 subconscious 咧就諗到係自己唔好嘅 ，and because of that 佢哋係冇安全同埋佢哋係自卑嘅 ，and yet 佢哋喺出邊咧會扮演自己係一個好嘅人或者係得到多嘅人。sometimes 我哋係好矛盾、好 contradicting 嘅，right？So 呢個就係我哋
對人嘅態度。OK， 而家我哋再深入去睇事啦。OK， 喺冇安全感 insecure 辦事能力咧係一流嘅。OK， 因為佢哋覺得我得到更多咁佢哋就 feel 到安全啦。所以佢哋做事咧就哇一流啦，係可以 multitasking， 跟住係可以好快，跟住係可以好 efficient。佢哋係講求 quantity quality， 佢哋就冇咁講究啦。佢哋最緊要越做越多，越多咧佢就覺得佢受控制，所以越受得控制咧佢就越安全啦。OK， 跟住佢哋好 capable 嘅，好有能力嘅 ，OK， 好 efficient 嘅，好快嘅 ，OK， 跟住佢哋因為愛做好多嘛，所以佢哋會係一個好嘅 leadership， 嘅領導能力咧係好好嘅，因為佢哋要更加多，所以佢哋會安排人幫佢做更多，攞更多，得到更多。更加嘅效益做嘢，in the sense of 做嘢啦，呢個就係佢哋嘅好嘅一面 for 處理事 ，OK， 跟住 OK，another thing 係調翻轉啦，唔好嘅嘢咧，佢哋做事態度唔好嘅方面咧就係佢哋可能係太快，所以佢好多甩漏啦，甩漏 means 好多 mistake 啦，好多出錯啦。因為佢太驚冇咗啦，失去啦，所以快得滯咧，自己就 handle 唔到啦，所以變咗係好多 mistake 啦，好多甩漏啦。Then another thing 係因為佢太怕失啦，所以佢做事咧 sometimes 係會太過 aggressive， 太過霸道，因為佢好驚冇咗嘛，所以佢就夜奶啦。佢好硬啦，佢一定要得到，所以佢變咗好 aggressive， 或者係好衝動，或者你可以講好霸道。OK， 咁佢就冇理到人啦，變咗人哋會得罪到人哋或者係傷害到人哋。OK， so 有時會顯得自己好自私啦。OK， 佢因為佢冇理到人哋，所以會俾人感覺到咧，佢係會好自私啦。OK， 跟住因為佢做事咧係驚因為佢怕失嘛，所以佢會 control 咯，佢會控制好多嘢，因為佢唔愛唔好嘅事發生，佢唔愛失去 anything， 所以佢一定要守護住that means 佢一定會控制，冇俾 situation 冇俾嗰個情形去失去控制，人哋流失咗。所以佢就會好多make sure 確保保障唔可以失make sure everything 係 within control make sure 嗰啲嘢係可以受控制嘅，所以我唔會冇咗啦。OK， alright， so 呢個就係insecure 做事嘅心態啦。最緊要記得將呢個得同失擺喺一個冇安全感嘅人嘅心理上咧，等你就可以 gauge 到佢哋嘅辦事嘅性格就係咁樣。OK，alright， 咁跟住我哋睇下inferior 自卑感做事係點樣咧？我哋講佢好嗰方面啦，即係對嗰方面啦，所以佢哋係絕對因為佢哋係好愛對嘅，所以佢哋係一個完美主義者，就係 perfectionist 因為佢哋愛好啱嘅人嘛，係咪？所以佢哋係做咩都好完美嘅，好 perfect 嘅。你比起一個嘢做咧，佢係做到101%先靚俾你。OK，but 因為佢需要人哋認同佢係一個好嘅人，一個對嘅人，所以佢哋做事嗰方面咧，佢哋會好鍾意表現自己。So because of that， 佢哋做嘢好妥當嘅，呢個都係算係一個好嘅嘢啦，因為佢哋真係做得好妥當嘅。And because 佢哋好
完美嘛，所以佢哋睇嘅嘢咧係好細節嘅，好細好 meticulous 嘅 ，OK， 所以呢個係佢哋嘅強項啦 ，alright，OK， 跟住我哋睇下佢做事唔好嗰方面係點樣咧？因為佢愛絕靚啊，絕對啊，所以佢就好怕錯噶，做咩嘢佢哋都好多壓力嘅，所以佢好 serious 嘅講到做嘢，好似呢些講係做一樣嘢，佢哋少少嘢 mistake 佢都唔得嘅，佢哋會好執着 in all this small particular 嘅，sometimes 有時執着到咧好多嘢係唔需要咧。佢都攞到好長嘅時間去做 ，because of 一啲好唔重要嘅嘢 ，OK？that's 佢哋嘅執着喺嗰度。跟住因為佢太驚錯咧，令佢哋嘅 production 咧就好慢嘅，佢哋唔可以 multitasking 嘅 ，because 佢哋愛嗰樣嘢好 perfect，so 佢一定係要做 within the scope 嘅，唔可以太多分叉，因為太多分叉咧，佢哋係曲唔到嘅，因為佢哋好專注喺一個好細嘅 scope 入面 ，alright， 因為佢哋好細節嘛，好 meticulous， 所以你俾佢太多嘢咧，佢會 handle 唔到嘅。Whereas insecure 咧，佢哋嘅範圍就好大嘅，佢哋可以 multitasking 一個時間做幾十樣嘢嘅，OK 啊 ，alright。OK，another thing for 自卑感嘅人咧，佢係冇信心嘅，因為佢自卑嘛，所以佢好自然係做咩佢都係唔係好有信心。So because of that， 佢哋係需要instruction 嚟做嘢嘅，最好你俾佢1、2、3、4、5咁樣，佢就跟足㗎啦，100%，right？So 你先講你俾咗佢一個 instruction 係咁樣做，跟住。你同佢講，哎呀唔使啦，我哋就1去到3就去5啦，唔使中間嗰2個2同4啦。佢係唔得㗎。once 佢一 fix 咗咧，佢就唔可以，佢就要跟足㗎，因為佢好怕一旦唔跟呢個 instruction 咧，嘢就會出錯啦。等佢哋就會 get the blame of it，so 即係俾人哋冤枉佢做錯啦。所以佢係唔得嘅，所以佢哋好 rigid 好死板嘅，好執着於一定要咁樣樣嘅，好多一定 ，alright，OK， 所以呢個就係做事嘅態度啦 ，for 呢2種性格。而家我哋睇下物質啦，冇安全感嘅人。